呢題2026年 Paper 2第25題。好嗱，咁佢咧就提到 O 就係個 centre 啦，跟住另外俾兩隻角你嘅。咁呢一隻角係82度，跟住仲有呢一隻角係104度。好嗱，咁佢咧就要揾佢 mark 住嗰隻角啦。好嗱，咁我哋咧可以咧喺個圖度咧加翻呢條線。嗱，你揾咗隻角咧，呢一隻角同呢一隻角咧係一樣嘅，大家都係呢個弧拉出嚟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 啦。咁咧，我哋揾到，如果揾到呢隻角就可以揾到我哋想揾嗰隻角啦。好嗱，咁咧首先咧，我哋睇呢隻角先。呢隻角同隻82度加埋咧，就會等於104度嘅，因為係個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啦。咁呢隻叫做 angle OPT 加82等於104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啦。咁就會計到呢一隻角 OPT 咧就係等於22度，呢隻係22度。好嗱，咁咧 OP 同埋 OQ 咧都係個圓嘅半徑嚟噶嘛，咁所以嗰個三角形 POQ 咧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嚟嘅。咁我哋有隻82度，咁我哋咪可以揾到呢兩隻角咯。呢兩隻角係一樣嘅，即係個底角都一樣。好啦，咁所以 angle OPQ 咧就係等於180度減翻82度除翻2啦，咁就會見到呢隻角係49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綠色嗰隻角咧就係將49度減翻頭先計到隻22度啦，即係 angle RPQ 啦，就係將49度減翻22度，咁咧就會記得係27度。咁即係淨係呢一隻角係27度嚟嘅。咁頭先講咗啦，呢隻角同就27度咧就係 angles in the same segment 啊嘛，咁所以答案就係27度咯。咁所以 answer 就係 B。